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呢個哥林多前後書嘅。今日我哋繼續攞住地圖去睇聖經啦。咁樣咧就保羅咧，你見到呢個係佢過往嘅宣教路線，喺唔同嘅地方，由耶路撒冷去到加拉太啊，去到帖撒羅尼迦，跟住而家去到紅色呢度咧就哥林多啦咁樣樣。咁啊睇到哥林多咧，先講下城市背景啦。咁好多謝即係大衛鮑森牧師咧嘅講解啊，讓我哋知道咧佢係一個即係不單止睇地圖都知，咁知道咧呢個近海嘅城市啦。咁但係原來咧就知道呢個城市咧，佢過往咧其實係一個有個膜拜嘅模式啊。佢哋敬拜嘅方法係點嘅咧？就係同呢個女祭司去行淫啦、雜交啦咁樣樣。咁啊，男人想做嘅嘢咧，咁其實女人都想做嚇。咁所以咧，保羅咧喺哥林多前後書個前書嗰度咧，就講咗男女之間嘅關係啊咁樣樣。咁而第一個哥林多城被摧毀之後咧，其實第二個哥林多城嘅居民咧，咁佢哋咧就係曾經係奴隸嚟嘅。咁啊，一啲白手興家嘅商人啦，雖然咧唔係貴族或者知識分子，但係佢哋咧其實就係富有嘅，同埋好現實啊，好勢利啊。咁呢啲咧就係哥林多教友咧嘅特徵啦。咁所以咧佢哋咧又會比較下啲傳道人啦咁樣樣。